好啦，咁你剪頭髮啦，就即係我哋上一集都講咗咯，都剪得比較疏嘅，逢二進一，人哋剪完2次啦，其實你先去剪1次，仲要揀即係深夜嘅時間啦，行隧道啦。好啦，咁到底去洗手間呢單嘢又點搞咧？去洗手間呢樣嘢咧，亦都係當然啦。嗰3個月之中咧，我都係去洗手間係一定，當然我一定會去。我一定會，即係有得去嘅嗰3個月。係啦，我唔係冇得去，大家唔使覺得有膠樽啊，或者有睇到有人講話有痰罐啊。阿伯有冇擺低啲成人資料片俾你？冇啊，成人資料片要抌我火冇垃圾桶呢樣嘢。反而你個房冇垃圾桶，係冇垃圾桶噶。咁你食完個飯盒嗰個盒放喺度咯。哦，定時定候，阿媽就入嚟。唔係，咁我去洗手間，咁洗手間隔籬係廚房，廚房我就可以抌垃圾啊嘛。哦，係每一日就好似一個垃圾嘅清潔員咁樣咯。其實又唔係話每一日嘅，可能我飯盒係堆咗一堆，3個或者4個，就先至拎去抌。咪住，我想問你為咗抌垃圾而去廁所，定為咗去廁所而抌垃圾咧？為2樣咯。哦，係啦，其實即係唔會純為去廁所而去廁所。係咯，因為明知道嗰段時間我一定唔會見到任何生物，除咗係啦，因為你會見到嗌未必啦。因為知道一定唔會，所以可以好輕鬆咁樣開門。但係你再唔抌，你間房有生物。係啊，我係有潔癖㗎。係咯，係啊，所以會抌咯。係啦。咁你一日去幾多次？1次。廁所一日1次。一日1次。嗱，根據醫生去講呢一個人正常啦。如果講緊，其實可以話係一日可能冇1次添。講緊屙尿咧，大概3個鐘頭都要去1次，即係唔計半夜瞓覺嗰啲啦吓。即係日間嚟講，大概3個鐘頭都要去1次嘅。呢樣我唔知。咁你逢10進1啊？當你打機嗰陣時咧，就會唔會有呢種意思，連肚餓都唔會有噶。廢寢忘餐就係呢啲啦。係啦，但係我如果將呢樣嘢投入去第2度嘅話，可能會更加好咯。你做研究就變咗博士咯。冇錯。但係再深入少少，一日去1次廁所，就講緊即係嗰啲叫咩？內臟有啲問題啊？唔係嗰啲叫咩咧？扶老攜幼，又大又細噶咯，係咪啊？呢個都冇，我真係唔係好記得啦。呢個真係唔係好記得。但係去洗手間就一定有嘅，大家記住，我係有去洗手間嘅嗰3個月。不過去得勁少咯。係咯，大家唔使咁緊張，唔使擔心我身體啊。但係拆解咗點解阿泳當年爆咁多暗瘡咯？哦，係會噶。梗係啦，你谷埋啲垃圾喺個肚裏邊唔屙出嚟，唔生曱甴你都偷笑啦。谷埋啲毒。即係你明明你自己反吸翻啲毒噶嘛，你唔放出嚟。哇，好核突啊！唔好再講啦，夠啦，夠。所以大家記住去廁所啊。我依家去。